喺半夜期間瞓着覺喎，嘣，張凳又冧喎，行出嚟聽明明冇人，張凳又自己冧咗喎，點解呢？我唔知大家經過垃圾站咧，或者垃圾桶咧，見到有一啲有人丟棄嘅舊家私或者舊嘅生活用品啦，會唔會執翻屋企用咧？嗱，咁樣問咧就唔荒謬嘅，真係有人會咁做嘅。首先我個人經驗咧就我唔係執過，我試過抌咗一個 keyboard 好幾年前㗎啦，真係好舊，亦都唔值錢嘅。但係我竟然發覺，我有一日行街啦，喺同區度有人擺埋啲舊東西啊，咩舊嘅黑膠碟啊咁，咦？點解我個 keyboard 喺度嘅？點解咁清楚我個 keyboard？因為有一次我打寫咖啡咧，啲咖啡積喺個位置度，我又費事出力去省佢啦，所以喺翻嗰個同一個 keyboard 度有翻嗰個咖啡漬，肯定係我嘅。即係話我抌咗之後，有人將佢執翻，覺得佢可以有價值，拎翻去唔好話，唔係話拎翻屋企自己用，拎咗街邊賣啊！咁呢個係幾荒謬嘅一個事實啦。咁但係以下想講一個靈異故事啦。呢個主人翁我化名啦，叫做阿湛叔啦，精湛個湛。阿湛叔咧就真係喺垃圾站執啲嘢翻屋企用，最後咧就領咗嘢啦，撞咗鬼啊！係點嘅一回事啊？先講講阿湛叔個為人啦，一般嘅普通中年阿叔啦，好中意去賭馬啊，嗰種人啦，唔捨得使錢，最捨得就賭錢嗰種啊叔叔啦咁。咁有一次咧，太太同佢講：喂，老公，衰公，你同我買張凳翻嚟啦，屋企有時啲親戚上嚟。我哋地方嚇唔夠凳坐，唔係幾好意思噶嘛。嗱，唔使話好貴嘅，買張嗰啲圓凳啊，總之坐得舒舒服服就算數啦咁。咁啊，湛叔聽老婆講，應住先啦。好啦好啦，得啦，下次我買馬先咯。下次見到有靚凳就買翻嚟啦。咁我落街行街嘅時候都會有認真經過啲平價家私鋪望望嘅。咦，張圓凳木凳又 OK 喎，問下價錢嚇呢個價嗱，其實個價一啲都唔貴，不過阿湛叔都係啲即係慳家嗰啲性格啦，係有一個 term 我唔記得咗叫咩先，我記得我話翻俾大家聽啊。咁就好慳家，結果就覺得嫌貴啊！度叔啊，係啦，阿湛叔其實可能有個綽號叫度叔都唔定啊。咁我度叔就唔想買，結果就我諗下先啦，我中咗馬先嚟買啦。咁結果就去跑馬啦。呢啲阿叔講真啦，唔好話我踩佢啦，你跑馬技術有幾叻啊？結果就輸就多，贏就少。咁啊輸咗馬，阿湛叔更加就唔會買嗰張其實個價錢合理嘅一張圓嘅木凳翻去啦，全貴數咪翻屋企啊！又驚老婆鬧喎，經過垃圾站嘅時候，以為望望呢張 OK 喎，張木凳同頭先睇嗰張差唔多，係舊少少啫咁。咁啊垃圾婆垃圾佬咧係認識㗎啦，打個招呼，喂呢張凳，喂你哋用唔用？哦咁我哋留咗落梗係用啦，我哋自己啲伙計坐下啫，為乜嘢先？阿湛叔或者叫你度叔，你咪想要先咁問到，喂。大家街坊一場俾我啦，不如舊嘢嚟講，咁我梗係知道舊㗎啦。但係嗱木嘅嘢係點啊？係唔經歷佢歷史嘅洗禮。你諗下啲古時啊，嗰啲啊係嗰啲古蹟啊，幾百年來成千年嗰啲木啊，啲木就成個城啊都仍然存在咗。木係歷久不衰。喂，阿湛叔，你唔好同我講呢個文學嘅嘢，你執就執翻去啦，唔好扮晒識嘢啦，扮晒喺度懶有文化咁，張凳咩100年都坐得落。好啦咁啊，俾阿湛叔就攞咗張凳翻屋企，老婆就唔為意。咦，老公買一張凳翻嚟啦，都 OK，好實淨實木嚟㗎，得㗎咁。太太就望一望就唔為意，嗰張係一張舊凳嚟。咁啊，湛叔有時咧都坐下呢張舊凳，刨下馬、度下馬、摁腳咁樣啦。說也奇怪喎，坐咗呢一張凳之後咧，福至心靈咁喎。成日都俾佢貼到冷馬，貼到都算啦，落去買仲要中嗰下先抵死啊嘛。中完馬翻嚟，哇！久而久之就發覺，咦呢張凳有料到喎，係咪啊？我諗下，我諗上手咧就係坐住呢張凳度馬度六合彩咧，係咁中發咗達坐啲意大利真皮㗎啦，都唔坐呢啲 cheap 嘢。今日抌垃圾站，哇執到寶啦咁啊！經常咧坐呢張凳咧就度馬，就真係經常俾佢贏，咁奇怪喎嗱。咁想講個度叔添，湛叔咁啊同太太住啦，咁咪冇交代，冇費事追問啦。咁可能子女已經長大咗，搬咗出去啦。咁佢有個廳喺度，張凳當就真係個廳度，就唔係真係睡房咯。瞓瞓下覺嘅時候咧，佢曾經係聽到啲聲，咦咩聲嚟㗎？咁啊起身望一望咧，開翻燈就發覺張凳咧冧咗喺度，當然就係嗰張執翻嚟嘅舊木凳咯。哇！
衰婆瞓緊覺，我又喺度，邊個拱冧咧？咁大風又唔係打風，喂打風啫，室內張凳邊度會冧啊？唉，諗多咗啊！嚟老鼠啫，可能心諗邊有咁勁嘅老鼠啊？但係唔好理啦，阿湛叔執翻起張凳，繼續瞓覺咯。嗱，其實冧凳嘅事件咧係唔止發生過一次喎。阿湛叔第二次都聽到喺半夜期間瞓着覺，嘣，張凳又冧喎，行出嚟聽明明冇人，張凳又自己冧咗喎，點解咧？佢自己都唔揾答案，反正覺得呢張神凳嚟嘅，唔係神燈，係神凳，因為我坐咗佢，度馬就無往不利，唔緊要，我話知佢咧，可能有啲真係有個神力喺度咧咁，佢唔為意㗎。咁有一次啦，佢又落街買馬啦，呢個人一個禮拜跑2日馬，都好忙啊。落咗街買馬之後咧，其實佢太太咧喺度煮餸咧，咁就曾經咧就叫佢幫手買一啲可能啲醬油啊、鹽啊、嗰啲咩豆粉啊、生粉啊，真係唔夠啊嘛。衰佬，幫我買啲翻咩啦？咁佢炒下餸望一望，我回頭望即係扮佢回頭啦。咁望一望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張凳上面坐咗阿湛叔噶嘛。都好似有應機咁，唔好啦，開門啦，鐵閘開門。咁湛叔入嚟，喂，衰佬買咗個啲豉油未啊？買咩豉油？我頭先咪叫你買咯，買咩啊？落咗街跑嘛？唔係，我頭先回頭見到張凳你坐咗喺上面，張凳坐咗人喺度嘅喎。衰婆你眼花啊嘛？冇理由㗎。嗱，衰婆你眼花都唔好亂配啲貴啊，嗰啲咁嘅漸進眼鏡貴啊嚇，度叔嚟㗎嘛。咁湛嫂就唔為意，就以為自己眼花，其實張凳邊有咁簡單啦。有一晚湛叔就瞓覺啦。其實頭先都講到啦，張凳喺半夜客廳冇人之下跌低咗，唔止一次喎，2次之多喎。第3次係幾時嚟咯？湛叔瞓覺，咁起身想去邊啊？屙夜尿，想去小便啊！起身嘅時候咧就懵懵鬆鬆啦，就聽到客廳有啲聲傳過嚟，係咩聲？係似拉凳嘅聲啊！咦咁嗰刻嘅時候就懷疑人入咗屋喎，佢即刻開燈啦，一開佢見到張凳啪就跌低，但係唔係淨係張凳跌低喎，嗰瞬間佢見到有個男人，佢唔識㗎，企喺張凳上面，然後佢將個繩圈掛喺自己條頸度喎。但係個繩圈係咪吊住佢間屋嘅天花板？睇唔清楚啦。總之佢開燈嗰一瞬間，見到個男人套住個繩圈，隻腳踩住嗰張凳，然後個男人曾經望一望佢，大家有四目交投喎。好啦，之後點發展啦？佢嗰間燈撲就已經燒咗，張凳就跌低喎。嗱，我再演繹一次個畫面：湛叔行出嚟準備去洗手間，聽到有聲，一拖凳，咦邊個啊？開燈一拍。佢哋見到個畫面，有個男人喺張凳上面借咗張凳嚟上吊，套咗個繩圈望住佢，又踢走張凳。原來係咁樣㗎！想望清楚啲，撲眼燈就燒咗，咩都見唔到。即係話佢見到呢一個男靈體嘅畫面咧，只係得半秒，甚至更少，1/3秒、1/5秒咁短時間。但係當然嚇到面色都青晒啦。湛嫂都醒咗，咩事？冇事，我聽日抌張凳佢。好啦，到第2日啦，佢真係捨得將呢張舊凳抌喎。阿嫂即係佢嘅太太啦，湛嫂就問：話咩事啊？衰公，你平時好中意呢張凳㗎？你話佢如有神助嘅坐你嘅度馬，抌咗佢啦，夠啦，贏馬贏到你張凳咧，唔係我嚟坐㗎嚇，唔係我嚟坐，唔通我嚟企啊？係啊，我嚟企啊！咁佢太太就問：企？佢嚟換燈膽喎？是但啦咁。結果湛叔揼咗張凳，其實湛叔心裏邊嗰句係乜嘢啊？唔係企喺度換燈膽，呢張凳係上一個死者企喺度，我嚟墊住吊，然後硬走張凳噶嘛。佢上吊嗰刻需要呢張凳墊腳，上吊嗰下佢硬走張凳咯。張凳係咁用，唔係我嚟坐噶。大家唔知有冇去過垃圾站執過任何嘢啦？又或者垃圾站或者屋邨度遇到任何嘅靈異事喎？如果有的話，歡迎喺留言區度話俾我知。